則會犯法，因為政軍相勾結狗細攬大。呢班正垃圾，佢哋傳聞係納稅人有份㗎。係咩唔知喎，幾度唔認點闖禍。投票日，你哋唔好再拆，聽佢點等於將留低嘅人互相懲罰。佢叫你合作，好快就要 WeChat 嚟聯絡。要你就範，目的就係想你哋習慣苦難。係咩唔知喎，記到唔認點闖禍。